分開咗之後，麥兜開始養成一個習慣，每日黃昏都會行去附近一個小山坡，嗰度冇乜人，有一棵大榕樹，下面有張舊木凳。啱啱開始嗰陣，麥兜成日拎住個電話，對住個空白嘅對話框，打幾隻字又刪除，想話自己有幾掛住佢，想問一句你好唔好，但係又怕打擾對方。最尾佢學識咗啦，唔使等人覆，改為將自己心裏面講嘅說話寫低佢。每寫完一頁，佢就抬頭望下天色，見到日落慢慢咁沉入海邊。有一日，隔籬嘅婆婆見到麥兜咁樣，就笑住同佢講啦：細路，日落好靚啊，但係你唔係要留住佢嘅光，而係要記住佢，聽日仲會再升起添。麥兜呆咗呆，攬住本簿仔，微微咁笑咗。自此之後，佢每日都記住寫低一段字、一個心情或者一個夢。簿仔越寫越厚，心裏面個窿都開始慢慢補返少少。有時佢仲會將啲句子畫埋圖，畫啲肥嘟嘟嘅雲，畫棵舊嘅大榕樹，畫下自己點樣攬住本簿仔。去到最尾，佢寫咗一行字：即使冇咗你，我都會好溫柔咁陪自己咁樣行落去㗎。